係啊，係好彈㗎，講咗我10分鐘之前已經一路喺度講啲雞蛋好彈啦，已經。好啦，好新鮮啊啲雞蛋。好，夾住，冇問題冇問題。啊，俾佢過關，係啦。阿仔，你幫我執一執地下嗰隻先，好危險啊！因為阿秀文而家嗰個位咁樣，係啦，好唔該晒。坤哥係咪玩得好開心啊？你掟好啲啦，你唔好成日亂掟啦。坤哥你嗰個笑容，好耐冇見過啊！我好耐冇見佢咁寬容啊！你好似好春天嘅笑容啊！成日都覺得坤哥做咩呢輪咁多嘢諗嘅咧？佢今日好似冇嘢好諗啊！係啊，喂，你繼續啦，唔好攔住。望住嗰度，係個頭，我擰過嚟。focus 喺一個位度掟嘅，我叫你 focus 喺個 pan 嗰度啊。係啦，繼續啊！你望住個 pan。我覺得大家完全唔介意呢2分鐘變咗2個鐘㗎，我哋可以繼續。其實你都見到我企過嚟都知啦。係啊，佢叫你掟好啲喎。好接到。係啊，你企翻埋啲，唔係你要明白啊！你身邊啲男仔真係唔敢企太近啊！你睇下我哋執蛋嘅哥哥執蛋都執得幾開心。係啊，你睇下我一路都喺台左呢個角嗰度，我唔敢向前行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好啦，最後10秒，9，坤哥最後10秒啦，坤哥請多啲，好煩啊，吳業坤。好啦，夠鐘。哎呀，喂，你中咗我個仔啊！好開心